得跟走，極可有你挽手成挽救。事實上，連夢裏都想得出缺口。你自己，我有太多的理由，和你鬥智進到家，日練夜練沒夠假，請不必講得驚訝。平日哪怕碰上大雨打，默默地冒着雪花，朋友進化我裏面吧。攔住我的，纏住我的，全部都終須退後。做最好的選擇是，要長路我做領袖。攔住我的，圍住我的，無論多幾多對手，要攻嘅手，得戰鬥，路亦必須走。其實唔係，我阿德係呢個，跟住其實有個再難啲嘅，就咁樣嘅。不過我啦，呢個好易受傷嘅。唔係啊，我細個都成日甩㗎，所以成日俾老師鬧。你嗰係呢隻？你嗰隻係啊？呢日等啊！我估唔到佢真係抬張凳上嚟㗎啦。喂，導演呢係真係好想睇佢阿德，我覺得係你自己想睇佢阿德。但係我覺得你可以教我一好似現場都冇乜反應啊，因為。喂，你真係你自己講。唔係嗱，你大佬可以嘅。咁啊，阿林峰老師可唔可以教我一式半招？可以。我要可以一下就殺死晒你哋。呢個角度會係其實好簡單。係其實呢隻手咧，你咁樣彎住，咁樣可以食到力嘅。咁向上，如果唔係會當係向上咁樣食住個力。哎呀，咁就冇計啦。呢隻手就擺錯。唔係，再嚟咁講。唔係呢隻手就插喺呢度。係。幫我攞住先，我可以，我幫你攞住。哇！係 OK。嚟啊 ！Yo，let's go！跟住就好似入碟式咁咯。掂啊！我覺得我哋應該整首長調歌。有啲攰啊。OK 嘅，你得嘅，得唔得？係咪？我翻去抄以後唔亂講。喂，就咁決定啦。我翻去抄以後唔亂講。我哋下一次如果合作一首歌，應該長調。即叫得。好唔好？係啦，叫得。Thank you。Anyway，thank you MC。